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Poly 嘅。今日嘅話係嚟到咗博愛出路呢一邊嘅鰲峰天園呢個小區嘅，因為呢一個小區嘅話，而家係加推我哋11棟啦。咁價格方面嘅話，肯定係有優惠嘅，而且嘅話，我哋地理位置係非常之優越嘅喎。出門口嘅話，就係我哋博愛出路啦。去我哋市區嘅話，只需要5分鐘嘅時間嘅啫。去往我哋深中通道嘅出口嘅話，都係5分鐘嘅啫。交通係十分之便利嘅。咁我哋小區呢邊嘅話，都係實景呈現㗎啦。咁我而家嘅話係嚟到咗我哋呢個樣板間120方嘅，可以做到4房2廳2衛嘅雙陽台。而家跟住我個鏡頭參觀下呢個樣板間嘅情況。咁左手邊嘅話望出去嘅話都係小區園林啦，咁就係有個大嘅陽台連接咗我哋有一個房間嘅。咁再過嚟嘅話，左手邊就係我哋呢一邊嘅廚房啦。廚房 L 型嘅，放咗雙開門嘅冰箱都唔會好結嘅。咁仲會有一個兩門嘅窗嘅，非常之通透。咁呢邊咁而家呢邊加推嗰個戶型嘅話，同呢個戶型係一模一樣嘅。咁而家我哋係嚟到咗板間呢邊嘅參觀情況啊。咁呢個嘅話，呢個戶型嘅話係可以做4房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做咗榻榻米個情況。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客圍啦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房出陽台個房間啦。裝咗櫃之後放個米5個床嘅話都好大㗎。咁呢邊嘅話本身就係一個 DIY 嘅板房嘅，呢度係有一個房間，咁佢係做咗衣帽間嘅。咁如果你房間夠用嘅話，都可以咁設計㗎。嚟到我哋嘅主廁啦，咁乾濕分離嘅主廁都比較大嘅。咁主人房呢一邊嘅話，就係放咗米8個床嘅，都唔會好結。咁仲會有我哋嘅飄窗，飄窗都好大嘅。咁放個電嘅話喺呢度都好舒服㗎。咁而家新推加，我真係不用關它。咁而家嘅話，新加推個棟數嘅話係11棟嘅，面積段有89、113同埋120方嘅南北對流嘅。如果有興趣想要了解博愛七羅鰲峰天園呢個小區嘅話，歡迎私信我呢邊。